好，今日想帶大家同我哋 K2 Park 一齊返學。我哋平時會喺課室進行分組、玩遊戲、進行唔同嘅活動。仲有 Miss Jane 同我哋上英文堂。It's the same book that we're reading. Yeah. Yes, you. Yeah, very good. 喺體能活動時段，老師仲會設計好多唔同嘅遊戲同我哋玩。然後我哋仲會上音樂堂玩樂器，上學音樂活動。最後我哋會記錄返每日做過嘅活動，去過咩區過。夠鐘放學啦，我哋下次再帶你哋一齊返學啦，拜拜。